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4年一度嘅奧運賽事咧又出現啦喎，咁啊但係今次咧喺巴黎舉行，點解係但係咧？因為咧就係我哋嘅半夜時間舉行啦。咁啊，假如咧你係半夜真係想睇直播嘅話咧，梗係有啲美食陪伴就係最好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要教大家咧做一啲半夜嘅小食，咁但係咧好多人都同我講啦，哇！喺你做半夜小食，成日都咧做到咁鬼好味、咁鬼邪惡嘅咁樣。嗱，今次咧我就揾咗個幫手嚟，希望咧做到冇咁邪惡，但係咧又好好食嘅。請咗個咩幫手嚟咧？就係請咗 Philips 嘅雙速慢用氣炸烤焗爐啊！冇錯，就係呢一部啦。啊，仲有，其實我係第一次用氣炸鍋嘅啫，唔好笑我。但係如果第一次用嘅咧，梗係揀個最好最靚嘅嚟用啦。我哋即刻開始啦。嗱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嘅食譜咧就係叫做氣炸豆腐蟹肉餅嘅，好簡單嘅啫，半夜做都 OK 嘅。嚟啦，首先咧我哋就要搞嗰個蟹肉先啦。嗱，呢啲蟹肉咧就罐頭蟹肉嚟嘅，咁邊度嚟嘅咧？呢啲咧就係啲印尼嘅罐頭蟹肉，咁有一啲嘅凍肉鋪咧都有得賣咁啊，所以咧你可以去望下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買翻嚟之後咧，你會見到，咦，佢係一嚿嚿嘅噃。咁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揾個叉咧，摷鬆咗佢先，盡量摷一摷鬆佢。點解我哋要摷散啲蟹肉咧？事關我哋到最後咧，我哋要將呢一個蟹餅咧砌成一個餅形嘅。咁我哋唔希望佢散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就將嗰啲蟹肉拆散咗之後咧，咁佢就會多啲分佈啦。分佈得好啲嘅話咧，咁就可以掹實啲唔同嘅材料，咁就可以成型啦，容易啲保住個形態嚇。咁其他嘅材料咧，譬如話呢陣有葱㗎啦，咁都要切得細啲嘅嚇。咁所以如果你要整呢個蟹餅咧，記住，所有嘅材料咧係要做得幼細少少嘅，咁樣咧你個蟹餅就唔會咁容易變形啦。OK， 好，已經可以咧調味啦。哇！嗱，我哋咧一開始咧就要處理下啲味道先嚇。咁我哋咧就有鹽啦，跟住咧就有呢一個蒜粉，然後咧就有呢一個洋葱粉，然後咧就有呢一個燈籠椒粉。嗱，唔係一定要落嘅，但係我咧就覺得咦個味道係會好啲嘅，於是乎咧我就落啲啦。好，跟住有芥辣啦。咁今次用嗰個芥辣咧係 Dijon mustard 法式芥辣啦嚇，用。好啦，然後咧就有呢一個蛋黃醬啊 mayonnaise， 跟住葱啦，頭先見到嗰啲要切得細啲啦，撈晒落去先。跟住椰汁呢個係好緊要嘅，然後黑胡椒係啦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未撈住嘅喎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仲有豆腐。嗱，豆腐咧，我可以教大家咧一個處理嘅方法嘅。我呢一個咧就喺超級市場買嘅，咁一盒盒啦咁樣。咁啊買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攞佢出嚟，然後咧放喺個紙巾上面，等嗰啲水咧走一走先，咁佢自動就會流出嚟㗎啦。咁啊，假如喺街市買翻嚟嗰啲咧，都係咁樣做。我哋咧擺喺一個廚房紙上面，等佢索一索水。如果你想啲水再出得好啲咧，你可以喺塊豆腐上面咧輕輕壓少少嘢，譬如話壓一個碟啊咁樣，咁跟住咧啲水咧就會更加出得好啲噶啦。事關我哋呢個蟹肉餅咧，盡量咧要少啲水分嘅。豆腐咧，如果浸咗喺水入邊係偏多，所以我哋咧盡量整走佢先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呢一嚿豆腐，擺埋喺度，係咁樣噶，好正噶。好啦，然後咧雞蛋咯，咁點解最後先同大家講話呢個雞蛋咧？因為咧，呢個雞蛋咧就係我哋嘅蟹肉餅嘅膠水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有咗個雞蛋咧，就會黐得好啲啦。我哋叫佢做 binding agent。OK， 好啦，而家咧仲有一樣嘢，就係呢一個 panko 日式麵包糠啦。仲未完㗎，仲有啲檸檬碎。嗱，有啲人咧可能會話，我落檸檬汁得唔得啊？唔係唔得嘅，不過咧，我哋呢一個蟹肉餅咧，盡量唔想要咁多液體，咁於是乎咧，加咗啲檸檬碎咧，嗰個味道都喺度啦，嗰啲檸檬鮮味，咁啊好過加檸檬汁咯。大家可以揀嘅，冇問題嘅，你都可以加少少檸檬汁嘅。OK， 好，嗱，我咧就中意用手去整嘅，因為咧手去整咧，佢就會勻循好多嘅。呢啲整走佢，跟住咧
就揦噶啦。嗱，我哋揦嗰陣時咧有少少技巧嘅，就係咧我哋唔係要攣死佢，我哋咧俾翻少少陰力，我哋咧盡量將佢攪勻勻嘅啫。但係我哋唔係要將佢咧整到爛晒嚇，所以咧係好溫柔地咁去做嘅。好啦，咁啊整完之後咧，我哋再放喺雪櫃度咧，再雪佢15分鐘到，咁樣咧我哋就可以攞去氣炸下佢噶啦噃。好啦，雪咗15分鐘之後攞翻出嚟，跟住咧我哋就搓個波波啦。咁啊喺度攞少少啦，啊搓咗個波先 ，OK？ 搓個波之後咧，你就可以撳一撳平佢啦，喺個掌心度撳一撳，又整翻靚仔佢，就係咁啦 ，OK？ 放喺度先。嗱，點解我雪一雪之後先至做呢一個型咧？有人可能話：喂，做定型再雪咪得咯？嗱，其實兩樣都得嘅。雪一雪先至再做咧，佢就會硬身少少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即刻做嘅話咧，有機會難啲去成型嘅，有機會啊嚇。雪咗之後萬無一失啦，咁啊不如咁樣先至再去整個型咯。如此類推，我哋繼續整啦。趁呢個蟹肉餅定緊型嘅時候咧，不如介紹下今日呢一位小幫手有啲咩咁吸引到我嚟用下佢咧咁樣。事關咧 Philips 呢一個雙速慢用氣炸烤焗爐咧，有一個技術叫 Combi Air 嘅技術。係咩嚟嘅咧？原來咧佢有一個高風速啦，有一個低風速嘅選擇。咁呢一個低風速咧，其實你用嚟煮肉啊、雞啊嗰啲咧，就係最好咧，因為佢慢慢將佢煮熟啦。咁然後咧嗰啲汁咧可以 stay 翻喺入邊嘅。咁而佢高風速有啲乜嘢好處咧？就係高風速咧就似嗰啲炸嘢啦，就係咧好熱，突然間咧將嗰外面嗰層嘢咧就整到脆噏噏。嗱，今日咧呢一個蟹餅咧，我就會用兩個高低風速去做啦。首先用低速，跟住再用高速，哇！個蟹餅咧就會非常之好味噶啦。其實咧呢一個 Combi Air 嘅技術咧點解咁好咧？就因為佢煎啊、焗啊、炸啊呢啲咁嘅功能咧都可以用呢個技術做到嘅，甚至乎風乾啊、發酵都得噶喎。係咪好吸引咧？咁所以呢一個小幫手咧都真係幾大幫手㗎。咁啊，仲有呢一個 Philips 嘅烤焗爐咧，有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咧，就係佢入邊有一個叫海星型嘅旋風內鍋，咁可以令到咧入邊嗰啲熱氣流咧係360度都係有一度轉嚟轉去，咁咧你就煮得勻勻好多啦。咁啊，所有嘢咧都會煮得靚啲嘅係。嗱，仲有一樣嘢，佢有個食物溫度計咧，就係話，如果你真係新手煮食啦嚇，你成日聽人嚟講咧，話啊你個牛扒咧就要煮到個internal temperature 係58度嘅咁樣，哇！我點知道係58度啊？佢有支咁樣嘅溫度計，咁你咧就可以將嗰個牛扒咁你插咗入去之後咧放落去，咁一到嗰陣時咧，咁咪攞出嚟咯，很簡單啦。所以咧新手嘅你咧都可以煮到係大廚一樣啊！好正啊，係咁啊！仲有呢一個烤焗爐啦 ，very easy to clean， 好容易清潔嘅咁啊，所以咧好配合我呢一個第一次用氣炸鍋嘅朋友 ，OK？ 因為最緊要方便，唔好煩到我就得啦。咦？嗰啲蟹肉餅都應該 ready 噶啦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噶咯。好簡單，哦，打開佢，然後咧喺個網上面咧，就掃少少油，掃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將我哋嘅蟹餅咧放上去咯。點解呢部機亦都咁吸引到我咧？就因為好大啊！呢一個空間，我成隻雞都可以放得落去煮，係咪啊？嗱，我一次過咧可以煮到6件，都真係唔錯噶嚇。OK， 好啦，跟住我哋揀呢一個 manual cooking， 咁啊撳一撳掣啦，然後我哋要焗10分鐘，180度啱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 Combi Air 嘅技術啦，有兩個風速揀嘅，呢一個就係低啦，呢一個咧就係高。我哋咧用低煮咗10分鐘先。嗱，佢個好處咧就係問你 sure 啦嘛，你肯定係啦嘛，因為咧有啲機咧就係你一撳就去噶啦咁樣。呢一個咧佢就問埋你 sure 唔 sure， 如果唔 sure 嘅話咧，你可以撳翻呢個倒後嗰個位，就從頭再校過你需要嘅度數同埋時間嘅嚇。好啦，啱啦，而家咁我哋咧就撳，咁就開始噶啦。180度10分鐘，低風速10分鐘，經已搞掂啦。我哋俾你望下先，哇，
考靚仔啊！嗱，跟住咧，我就想咧將呢一個蟹餅個外皮咧就脆啲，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嗰個高風速嘅 function 咧，再去煮多一陣先。高風速同樣地2分鐘去到200度。嗱，呢一個就係高風速，2個風扇葉就係高風速，跟住撳啦，問你 O 唔 OK？OK 啦嘛，開波。2分鐘之後，咁嗰啲皮咧脆啊，得咗咯喎，攞出嚟睇下先。哇，正啦，脆咗好多咯喎，已經 very good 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已經係搞掂，可以上碟噶咯喎，好快手啊吓 ，Let's go！喂，食得啦！我啊第一次用呢一部機嘅啫，咁我又真係覺得好快同埋好方便喎。呢一個 Philips 嘅雙速慢用氣炸烤焗爐啊，果然唔錯啊嚇！咁啊，其實咧仲幫到我添，因為咧有好多人都話你試下用氣炸鍋啦，健康啲啊咁樣。因為你用呢一部機咧，佢哋話可以減少99% 嘅脂肪，因為你咧唔係用油炸啊嘛。咦？似乎我都真係需要多啲用佢喎嚇，我啲咁嘅身形啊 ，OK。But anyway， 食咗嘢先，哇！點解我話咧外脆內軟啊？同埋我呢個食譜好好咯。如果咧你想多啲汁嘅話咧，你可以點下茄汁啊，或者係茄汁撈呢一個 mayonnaise。如果你話唔得啦，唔使啦咁樣。就咁擠啲檸檬汁又 OK 嘅，咁所以咧，呢個真係宵夜涼拌啊 ，very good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繼續食。